爸爸媽媽成日都問我，你到底係點樣嚟到呢個地球嘅？我係來自遙遠嘅通粉星球，Macaroni。學嘢嘅時候，老師教我哋唔好呃飲呃食，我盡量唔好偷懶嘅。爹哋媽咪，你哋睇到嘛？爸爸，我今日好慘啊，又有10幾樣功課啊。爸爸，足球隊終於收咗我啦，耶！哇，一個禮拜踢3日，你仲要跳舞同埋學琴喎，你搞唔搞得掂啊？成日聽人講世事，好難預期，原來未到發生喺自己身邊，永遠都好難明白。而當要面對嘅時候，我哋都要學識點樣面對。包括我自己嘅故仔，永遠都會記得嗰一日。醫生話我知，我媽媽最多可以捱到半年。當時記憶嘅碎片就係嗰一刻不斷咁重組。記得當初開始學跳舞嘅時候，媽咪係極力反對㗎。有書又唔認真讀，跳舞邊度搵到食㗎？你睇下跳乜鬼嘢舞，搞到成身都傷晒。舅父介紹咗個醫生，你聽日去睇下。媽，我今日要出征醫教啊，可能我晏先返到嚟，唔使等我啦。個衰仔都搵到嘢做，都唔使擔心佢。你唔係開鋪頭嘅咩？仲留喺度做咩？快啲返去做嘢啦！留喺度做咩？媽，你要明白喺我嘅世界，你一樣都係咁重要。點解偏偏要喺呢個時候？如果有下一世嘅話，我咁激氣，你仲會做我媽媽嗎？會啊！爸爸一早離開咗我哋，加埋媽媽都走埋，就只係剩返我同埋呢間舞蹈工作室。雖然我都好努力，但係突然迷失嘅感覺都時不時圍繞住我。但係我嘅工作正正係會見到好多唔同形形色色嘅家庭，亦都見證咗一部分學生家庭嘅轉變。例如有啲學生爸爸媽媽突然返工時數長咗，少咗時間照顧小朋友。有啲經濟條件突然轉變，生活吃力咗；有啲學生突然屋企人有重病，開支大咗，甚至最後都離開咗。最常見嘅可能就係爸爸媽媽分居或者離咗婚，生活模式都一齊大大改變，令我感覺到轉變呢樣嘢真係每日甚至隨時發生喺我哋身邊。既然捉摸唔到佢，不如當我發現咗我嘅學生有呢個問題嘅時候，我點同佢哋面對？學費、課堂調動、校服服飾，當然仲有溝通，可以淡化佢哋嘅改變或者衝擊，做到幾多就幾多。同時都希望佢哋可以成長得更堅強。慢慢咁，我好似開始冇以前咁迷失啦。我自己都幫自己，另外訂立咗一個好唔同嘅目標，就係不斷咁鼓勵學生去參加考試同埋考級，以過來人嘅身份，神不知鬼不覺咁為佢哋跳舞嘅將來儲定多啲公開認可嘅資歷。但係事實上，自己嘅目標並不等同於人哋嘅目標。令我真正開始深切反思嘅，係我不斷咁從學生嘅口聽到呢句：我今次考試應該炒晒啊！呢鋪阿爸阿媽一定叫我玩少啲，考好下次個試先。佢哋咁樣講得出，即係佢哋都十分重視聽屋企人嘅意見，唔想佢哋唔開心。某程度上係件好事。但係講到娛樂同玩，有邊個唔想啊？但係
作為一個睇住小朋友成長嘅人嚟講，我都有不斷重組佢哋成長過程嘅轉變，當然係同時都包括大人嘅轉變。細細個嘅時候，屋企人都係想我開心、健康、冇壓力咁去學嘢，我絕對係被照顧嘅動物。到咗大個啲，學業多咗啦，加埋學嘢，我覺得屋企人都係照顧緊我嘅，但同時間都會間唔中問下我兼唔兼顧到呢個問題。去到中學兼唔兼顧到呢個問題，已經係基本要考慮嘅嘢，因為仲有更深一個問題，就係我自己照唔照顧到自己呢個大難題。由被照顧到兼顧，再由兼顧到學識自己照顧自己，呢個過程係我觀察到嘅變化，可能好多小朋友都冇留意到嘅變化，甚至乎大人都未必一定會察覺到。當日我嘅媽媽叫我讀好啲書，今日聽到小朋友嘅家長叫小朋友專注學業，突然間覺得當時我媽咪嘅思想好前衛，可以接受到我繼續以跳舞做職業。到依家我先明白，佢接受到嘅唔係跳舞定讀書，係我可唔可以靠自己生存同生活到落去。當然係積極正面同開心咁生存到。其實跳舞都好似人生嘅寫實，每個人學嘢最基本都係由 copy 人哋開始，但係靠 copy 人哋嘅成果或者成就會往往忽略咗靠自己消化同埋必須經歷嘅打磨過程。好多人係跳舞嘅初期會因為容易得到某程度上嘅滿足感，就誤以為自己已經輕鬆經歷咗打磨嘅過程，就容易變得自大傲慢。其實當有一日你真正遇到考驗嘅時候，最幫到你嘅應該係你係打磨過程學到嘅韌力同埋謙卑學習嘅態度，先可以令你冇咁容易被逆境打敗。到咗我呢一代去教我小朋友，小朋友曾經問過我一個問題：爸爸，點樣先算係一個成功嘅人啊？我就答佢：當你照顧到自己之餘，仲有能力照顧到其他人，咁你喺爸爸心目中已經係一個好成功嘅人。喺面對電子產品、社交媒體咁發達嘅世局，家長又可以做到點樣去取捨，一齊同小朋友進行再蛻變。到底低收入家庭或者經濟能力有限嘅家庭，可唔可以喺同一個學習機遇下面相遇呢？我哋留返喺舞蹈劇場同大家一齊探討。In the same way， 舞蹈劇場同路100%真實故事，不同時空同維度嘅呈現，可唔可以令大家遠離遺憾，咁暢所欲言？2026年9月正式啟航，現正接受各大中小學嘅預約申請。我哋準備好啦，你哋準備好未啊？一齊同路前行。